佢自己撳機啊！所以一定要嚟呢度食黃嘉怡同款啦。一路最近睇黃嘉怡咧，去一間店食魚啊。今日就過去睇下究竟啲出品點嘅。follow 咩食好啲？幾多先？一件3年。啊，老闆娘。得，都係揀椒鹽美記豉汁。黃嘉怡同款咯。佢係椒鹽美記豉汁3樣一齊，因為佢係一團一條啊嘛。試下啦，試下。一樣都試下。好啊，好啊。唔係好辣就好啦。黃嘉怡有冇要辣椒圈啊？乜冇影過啊？哇！佢啲粉絲個個時高到咩咁？喺微信就問我啦，黃嘉怡食乜嘢？幫我訂先。而家要訂3條，親自嚟啊嘛。邊間嚟嘅？就咁大啊間店。房間。哦，有房間嘅咩？好細間嘅嚟嘅。嚇？細間好核突㗎。睇下個房間係點嘅先。你知你幾高級㗎啦？冇，唔高級嘅，好低級嘅啫。但係你啲全部高級嘅。我話唔好意思喎，我就中意啊！我哋識好多年啦，嗰時東方文德啦，好多年。哦，有個包廂嘅，佢自己撳機啊！所以一定要嚟呢度食黃嘉怡同款啦。哇，係好乾淨啊！攞一攞就得啦，係嘛？係63個秒啊嘛。哇，點呢個椒圈先？好新鮮爽嫩啦，原汁原味啦，好乾淨啦，冇咩雜質嘅感覺。OK 啊好老實，中唔中意食？ ，OK 啊，幾爽脆啊！主要食個口感，我覺得。任何醃製都冇㗎，你就咁切出嚟就咁啦。跟住呢個嘢咧冇油冇鹽，就得鹹嘅蔬菜，見到個魚油嚟嘅啫。二沙島嗰啲啊，嗰啲運動員啊，做尖啊，講佢真心嘅醫生啊、姑娘啊，即係嗰啲老師啊，冇啊，因為我哋最主要我哋冇醃製，即係最大嘅特色就係切出嚟。原汁原味完全。但係食慣啲重味咧，過嚟清一清腸胃都幾好啊！即係睇佢食粥咁啫嘛。點解？呢個多謝。就係呢個椒鹽版嘅先。呢個種做法咧，做到表面好香脆，但係咧佢唔辣嘅。我呢間嘅出品咧好家常，好似屋企做咁樣。佢豉汁味其實唔係好逼到入去嘅，喺表面咯。真係好爽！呢個表面增加咗啲酸甜啦，更加開胃啲啦，幾好食嘅呢個都唔錯。黃嘉怡同款撈麵，依然很家常的味道。個精品腩一條魚得2兩嘅啫。哇咁少啊！係啊，真係嘅。限量供應咯喎。咁一份賣幾錢啊？80蚊啦，我哋真係好抵嘅，純粹為咗粉絲。佢真係淥得啱啱好啊，緊要熟，一試難忘。不過油份比較重嘅呢個，後來啪一聲，跟住啲魚油咧爆晒出嚟。做咗好多年啦咩？30幾年啦咩？30年我。哦，上次見你喺10幾年前啦都。係啊，12年。即係日頭可以回食呢晚食咗去食飯。你應該算係做得比較出名啦。唔能夠講出名啊，做得時間長，即係積累咗真係一班咁忠誠粉絲。嗰班人佢係真係中意白手嘅。以前嗰時啊，真係好艱難，真係你韞咗成個幾月㗎嘛。所以我就翻咗去，所以我話我真係做唔到啦，因為你哋接關咗你咁耐，你要冇做㗎嘛。發朋友圈，粉絲話你唔好啊，你有咩困難講啊？跟住個個一條咁買走，嗰日我哋都做唔掂啦，即係從朝到晚都拖唔切，真係好感動㗎。個個都驚冇得再食啦。應該咁講嘅，但係而家經濟又差咧，我又講實話咧，都冇得話驚㗎啦，而家就。今日4位埋單233，嗱，你覺得抵唔抵食咧？